我係得媽媽話事好啦，今日咧我哋就繼續呢成個禮拜，我哋喺度 discuss 緊點樣減肥啦，就係利用一個天然嘅 GLP-1 嗰個 hormones 等點樣令到我哋自己身體可以 produce 多啲嘅。咁我俾咗好多 example about snack 啦，譬如雞蛋啦，午餐、早餐有啲乜嘢嘅選擇，我俾咗啲 example 啦。咁呢啲全部咧都係文字睇嚟嘅，所以咧 YouTuber 咧就會睇唔到啦。咁你可以去翻 IG 或者 Facebook 度睇嘅。咁今日咧就係繼續講咧，就有啲咩幫到我哋，無論你要落5磅啊、10磅啊，或者15磅啊、20磅啊咁樣樣咧，當然會 include 嘅補充劑咧係會唔同嘅。咁但係呢個係我自己嘅用嘅方法咧，譬如好似農曆新年食多咗啦，咁你要落翻嗰5至10磅啦，係一啲都唔難。如果你跟翻我做嘅飲食法啦咁樣樣，咁當然如果會加埋運動啊再好啲，或者做埋 gym 啊 resistance exercise for 肌肉嘅話咧，咁呢個效果係更快啦咁樣樣。咁我主要咧就係用 resveratrol 啦。百利露醇啦，我哋呢個係250mg嘅 trans resveratrol 嚟嘅，咁我就早晚1粒嘅啫 ，OK， 咁佢會幫我哋消脂啦、消膽固醇啦、胰島素敏感多啲啦咁樣，咁佢會增強我哋個減肥行動 effectiveness 嘅，即係更有效嘅咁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嘅 body slim 啦。其實咧我已經食咗呢個成20年嘅啦 ，OK。不過咧喺呢啲時候咧我就會加大距離食啦，咁我就會喺午餐度食1粒，然之後晚餐後咧就食2粒。OK， 咁就算你晚餐唔記得咗，你臨瞓前記得嘅咧都可以食翻嘅。咁中間咧即係下午茶點時候啦，咁譬如係3、4點，我就會用1湯羹呢一個咧，然之後等入口用水送。呢一個咧就好重要咧，係 for 呢個叫 soluble fibre 喺 GLP-1 嗰度咧，係會令佢釋出更多 GLP-1 嘅 hormone so that 可以撳我哋嘅胃口啦，同埋嗰啲成日叫你想食嘢嗰個感覺又會冇咗啦。咁而呢一個咧就會幫到我哋阻隔澱粉質同埋糖嘅吸收啦，同埋亦都會撳胃口嘅咁樣。咁所以咧呢3樣嘢一齊咧就可以幫到。不過如果有啲頑強 case 咧，咁就有其他嘢加落去咧，咁個 effect 都好快見到嘅。尤其是你個肚腩 fat 啦 ，OK。如果你咁樣唔得咧，我再教大家 ，OK。Thank you。